各位，我是华哥吕志宏。咁5月12日，一哥邓炳强就出席咗元朗区议会。喺元朗区议会期间，咁一哥就主动披露咗一宗案件。咁呢宗案件就係涉嫌于去年10月，一名18岁嘅女人就係报称喺荃湾係被四名警员呢就係轮奸嘅。咁而呢就係呢件事经过多个月调查之后，咁警方就得到律政司嘅指示。咁就係認為呢個女人呢就涉嫌呢就係俾假口供，所以呢就拘捕佢。今日呢我想講嘅就係呢宗案件。好啦，喺我未帶入正題之前，希望大家能夠呢係訂閱我呢個頻道，同埋呢撳埋個鐘仔，以及呢將我呢條片講傳出去。多謝各位。一哥邓炳强出席区议会期间，咁就主动披露咗嗰宗案件嘅。咁嗰宗案件就係话，係去年十月，一名18岁嘅女人就报称喺荃湾警署入面啦，咁就俾四个系警员就係轮奸成人。咁而警方经过多个月调查之后，就发现到呢个女子呢涉嫌就俾假口供，所以警方得到律政司嘅指示，咁就係拘捕呢个女人。但是呢，呢名女子已经是呢潜逃离开香港，咁警方而家正在通缉佢啦。嗱，好啦，咁警方宣布咗呢宗消息之后，咁嗰名女子呢就係透过律师就发表咗声明。佢话呢，自从举报咗喺警署被轮奸之后，希望得到公正嘅调查，但可惜呢并冇发生。咁而由於呢佢屋企人擔心佢個人嘅安危，所以呢喺幾個月前已經安排咗佢離開香港。好啦，佢仲透過律師表示，佢從來呢就冇諗過係將呢件事呢係投訴方面公諸於世。咁同埋呢亦都係從未有呢就係、打算將呢件事係政治化嘅。咁佢一直呢都係希望警方能夠呢好公正同埋好保密調查此事。由此可見，呢名女子都仲係想透過律師發表聲明，就表示佢呢一個投訴係真實嘅，係並冇講大話。佢覺得而家警方披露呢件事呢就係違反咗呢係較早前佢所期望啦，咁佢希望警方公正同埋保密調查呢一件事。咁我覺得呢佢呢個指責呢就係無理嘅。最主要就話警方你點知佢唔公正調查呢件事呢？咁講真啦，係唔係話因為佢發現到你講大話，所以你覺得佢係唔公正？同埋仲有一樣嘢，喺呢一段期間，你睇到嘅警方一直都係呢就並冇將呢件事個調查過程係披露出嚟，同埋呢一直都係好低調咁做，直到今日先至正正式式係讓公眾係了解到呢件事嘅進展。所以你話佢哋唔係保密咁去調查，呢點係講唔通嘅。咁我就想從呢件事睇一睇，究竟呢個女仔係咪講大話？首先大家要了解一下，雖然呢件事已經係過咗好耐啦，咁但係大家要了解清楚，如果四名男人、四名警員喺警署入面輪奸一個女子，大家要知道一個警署入面係好多警員，即係出出入入啊，同埋咧當值嘅，所以咧係冇乜可能。是四名男子轮奸一个女子，无论在哪一度，无论在间房又好，在任何地方都好，个时间一定不会太短。咁好啦，咁咁长嘅时间之内是冇人发觉。呢点真係可以话匪夷所思。同埋假如有人发觉，你信唔信一个警署内有数百名警察个个都会包庇呢一件事？係绝对冇可能嘅。咁同埋呢警署入面亦都有其他人㗎嘛，好似呢有上去報案嘅人啦，又好似飯堂入面工作人員啦，又有女警啊，咁佢哋會唔會見到呢啲事，或又或者聽聞呢啲事情可以呢幫警方咁樣去保密呢？咁所以你諗嚟諗去，我就覺得喺警署入面有四名警員輪奸一個女人呢樣嘢嚟講，真係十分之匪夷所思。咁我都唔明點解呢個大話可以呢作得咁大嘅。咁喺呢件事嚟講呢就唔係單一事件。如果大家再睇返，其實喺暴動以嚟大家呢都見到黃絲不斷咁抹黑警察，咁佢哋用種種方法去做嘅。咁集體講大話係有嘅。咁例如831太子站，
當時嚟講一發生呢件事，由於警方封鎖咗太子站，於是呢就任佢哋呢可以天馬行空，有咁大就作咁大，個方案呢越講越大。嗱，呢個就好明顯係集體講大話嘅一件事嚟嘅。咁一味係宣傳係831太子站入面死咗人。嗱，咁至於個別講大話，除咗呢名女子之外，另外一宗案件亦都係好明顯係大家都冇爭拗㗎啦。就是中大一個姓吳的女子叫做吳傲雪，那這個學生呢，那在同中大校長段崇智對話會期間，那就聲淚俱下，那他說呢自己在新屋嶺被強姦，同埋呢他亦都講在新屋嶺入面有其他受害的男示威者同樣來講呢是被雞姦的。那好啦，他講了這番說話之後不足12個鐘頭，就在電台一個訪問之中推翻了自己這番說話，他就說他自己並沒有在新屋嶺被強姦，那他轉移就說他在葵涌警署，當時來說是有一名女警想幫他扣上手帶，但是呢是武力扣上的時候有一名男警從旁協助，那而拍打了他的心口一下，那他認為呢這件事就是屬於非禮，那同埋呢他亦都說在一個警署入面，因為呢有兩名女警睇佢如厕，同埋呢就係睇佢個性器官，所以呢佢認為呢佢係受到呢就係性騷擾。嗱，咁點解佢突然間會從佢喺新屋嶺星女區下話被強姦，轉而突然間又話喺葵涌警署被一個男警拍打心口一下呢？最主要原因就係話佢喺佢個社交群體入面有佢啲同學，有男同學呢就大義滅親啦。咁佢就督爆咗呢個女仔根本就從來冇去過新屋嶺，同埋亦都督爆咗呢個姓吳嘅女仔呢根本佢以前都經常講大話。嗱，好彩佢啲同學呢能夠大義滅親，能夠呢係仗義啊出聲，如果唔係呢呢件事呢又俾佢呢講大話就蒙混過到關。嗱，你可以睇到其實呢黃絲自從暴動以來，他們一直都是呢善於編造很多謊言，同埋他們講謊言的時候呢面不紅心不跳，他講到呢就很理所當然，他講到連自己都相信，這點才得人害怕。他真的跟這個是希特拉那個秘書所講的東西一樣，一個謊言只要你講一千次就會變成真話。我相信呢這一班黃絲都是這個信徒來的，是這句說話的信徒，所以他們不斷地重複又重複講大話。那我又再想起，其實呢除了黃絲講大話之外，其實香港我發現到啲女仔是很喜歡講大話，還有呢很喜歡是利用被強姦這樣東西去呢就是誣衊對方的。因為我在資本一周曾經寫過兩段這些新聞，所以我對他記憶猶新。有一段新聞就是說在蘭桂坊，一名女子是跟另一個在當時剛剛相識的男子呢乘坐的士就去九龍塘，而呢雙方呢就是開房之後經過一夜情啦，然後呢女方就控告是被男方強姦，去到法庭之後呢雙方互呈證據，而竟然呢就發現到這個女方在個的士入面根本就好清醒，就並沒有被人呢就係話強行帶去九龍塘開房嘅。同埋呢亦都係有證據證明咗依名女子喺的士入面同個啱啱相識嘅男子就講及佢自己嘅背景，原來佢係一個即將結婚嘅女士，咁同埋呢甚至俾埋呢佢未婚夫張相俾呢個啱啱相識嘅男子睇嘅。咁就最奇怪就係去九龍塘開房的時候呢亦都有閉路電視呢拍到佢哋，當時呢個男方並冇強行帶佢入房，咁咁種種嘅證據證明呢個女方呢講大話，咁當然啦結果呢呢個男子呢就並冇被控，咁但係呢個女方亦都係呢可以呢就係鬆容咁樣離開，咁係呢個報假案對佢嚟講係完全係冇乜機會成本嘅。咁另外仲有一宗案件，我就記得呢就話一名女子呢就報稱被一名男子在時鐘酒店之內強姦，咁而呢就喺上到法庭之後個男方當然係否認啦，咁而呢其中法庭入面問及到女子一件事，咁點解你會跟呢個男子上時鐘酒店呢？
個女方竟然回答佢唔知道上時鐘酒店係做乜嘢嘢。嗱，咁亦都可以睇到啦。咁有時咧，佢哋講呢個謊話咧，係令人相當之莫名其妙。佢即係話乜嘢大話都夠膽講出嚟。我相信喺香港，只要你係成年人，大家都知道去時鐘酒店究竟個目的係想做啲乜嘢嘢。嗱，呢宗案件咧，可以見到個女方所講嘅口供，其實咧不盡不實。點解啲女黃絲咁中意屈警察強姦呢？因為佢哋咁樣講，先至容易得到社會嘅同情。好啦，咁我點解要提到呢啲案件呢？咁最主要原因就係頭先我都講咗，咁女方去講呢啲説話、講呢啲大話嘅時候，控告男方，如果係成功嘅，男方咧就會咧就係可能坐監啦，或者咧受到一定懲罰。咁但係咧，女方如果俾人揭破咗係講大話的話，咁完全係冇一個機會成本，佢哋咧只要咧就係離開法庭就可以安然無事。嗱，依個亦都係因為咁樣，可能導致咧女方點解咁中意係講大話，咁中意玩咧就被強姦嘅一個原因之一。當大家發現到嗰名女子係講大話嘅時候，嚇喺法庭俾假口供，喺警署俾假口供嘅時候，咁點解佢哋係完全咧唔需要負擔任何嘅法律責任呢？嗱，依點嚟講咧，就係會令到佢哋更加放膽去講大話，去造謠生事嘅。咁好啦，咁我希望咧，而家警方對嗰個18歲嘅女人被稱喺荃灣警署被四名警員強姦呢間案件咧，一定要咧就係追究到底，唔好因為佢潛逃咗在外，嗱，亦都唔好因為咧輿論嘅其他壓力咧而放棄咗要緝拿呢個女子歸案。咁我希望咧喺法律之下，無論男女都係要公平對待嘅。多謝各位，希望大家能夠訂閱我嘅頻道，同埋撳埋個鐘仔，以及將我呢條片講傳出去。多謝各位。